呢個咖喱魚蛋，我要敷呢個咖喱魚蛋啊！係咪真係要敷落塊面度啊？琴日 Harry 咧 send 咗盒面膜俾我，叫我嚟試下。我嚟到嗰陣時就真係揾咗，咁就係呢個香港美食嘅面膜。我諗最服應該係呢個咖喱魚蛋，係麻油即食嘅，應該好大陣麻油。正常嘅檸檬茶啦。見唔見到有人買呢啲啊？新出嘅，新出啊 OK，係啊，先出咗唔係好耐先。有冇人買啊？有有啊，有，好似好奇。因為平啊嘛。你夠唔夠膽試啊？我唔夠膽試，我覺得個名好搞笑。我都本身唔中意咩咖喱啊咩啦，魚蛋啊咩唔知有咩麻油即食麵啊出嚟要食嘅嘢嚟嘅。如果有人用過你話俾我聽好用，我就有機會去試。呢個真係挑戰呢個終極大佬啊！呢個我覺得比麻油味更加難接受啊，因為咧麻油即食麵，我覺得冇麻油味還好。呢個真係有咖喱味喎，有個好好嘅心理準備去接受佢咯。我敷落去啦，哇，好臭啊！頂唔順啦，頂唔順啦，真係好臭呢個。我最熱版呢隻我宣布放棄，我而家咧敷完呢啲位都好辣。我就睇過製造商咧係台灣公司製造，而每個產品咧都聲稱有唔同嘅功用，每一盒都有同一個句子，就係敷面膜嘅時候可以同時彷彿品嚐咖喱魚蛋、即食麵同埋檸檬茶嘅滋味。其實點解呢個係賣點嘅？我咧就試過即食麵同埋檸檬茶咧，相對就容易接受啲，計翻咧大概5蚊塊左右啦。如果真係要買咧，我就唔會買啦，搞下笑都得嘅。Will 算唔算為藝術而犧牲？咁大家有冇興趣買咧？留言話俾我聽啦。